自己清潔吸塵呢個 Hybrid Battery 嘅 Air Filter， 咁其實就好簡單啫。嗱，保持佢入邊乾淨咧，佢就會個電會襟用好多。呢個 filter actually 係第二個嚟嘅，第一個換咗㗎啦已經，因為車都10幾萬啦。咁呢個就好似早2年換嘅，但都好乾淨。其實好簡單嘅，扣住佢。呢個扣啫。好，扣咗呢個扣啊。咁呢個就保持乾淨。插咗呢個落去，拍咗。咁呢度咧就有個螺絲，個螺絲就係呢隻。咁呢粒螺絲咧，呢個入翻落去，撳咗落去，其實擰出嚟嘅，不過佢呢個好渣嘅呢個，擰下就得噶啦。擰完之後喺度撬佢出嚟，用啲塑料嘅批啊，咁撬佢出嚟咁得噶啦，非常簡單，快靚正。